牙夜竟熬崩牙根。香港黃瓊珍到牙根後加班捱夜，牙齒斷裂掹牙，朋友植牙成功安利，跨城嚟種牙，依家食乜都香，工作再忙都唔驚。嗰個牙都係又係老化嘅，跟住咧佢講即係咧挑牙根挑一捱嘢佢就崩佢哋，跟住咪又要掹咯。我諗住一挑牙根咧得好，梗係扭嘅係嘛，千幾蚊都要做好啦。點知咧一捱嘢咧佢就崩咗就要掹啦，所以掹咗啦，而家咪種翻咯。如果唔係你切隻窿啊嗰度唔種翻嚟，好難食嘢㗎。之前佢冇嗰啲技術㗎嘛，加上又貴啊嘛，而家你嗰度平啊嘛。之前咧你知啦，成萬蚊一個啊，又唔知點啦，又冇聽嗰陣少人種，又唔知點啦，都唔敢種。一個前經濟問題啦，第二個咧係啊都未試過，身邊啲人未有人種過，所以冇考慮。嗰陣好多年前嚟先生個頭噶嘛，嗰邊啊啲年紀咧，你講咯都係少有啲牙係咁好嘅，都係生啦或者係種啦，有嗰啲現象啦。之前我女一直有喺度睇開，仲有我朋友有個朋友嚟種3個4個。跟住又帶另外一個朋友啦，即係你帶我帶你就帶過嚟啦。今日有個朋友，我知道我又攞你一齊過啦。我講下次我個朋友5號又過嚟，有2個朋友5號過嚟你嗰度。因為佢從嗰度又搞開，又另外又帶一個朋友過嚟。而家嗰度就好有幾個朋友嚟你嗰度做噶啦。所以佢覺得啲價錢實惠啲啦。都有啲安全感啦，所以咪過嚟咯。反正嗰度近你，就係心理有啲驚，心好活跳。因為上去嗰個咧數字，哇！你冇知佢痛，自己壓到拳頭，有啲驚。痛咧就係唔痛咯，過後咧就麻痹咯，嗰啲麻痹藥未有燒去啫嘛，所以咧都幾麻嘅。我又唔好話咁可怕，但係你自己心理作怪啫。但係所有人都好，你上到去都有驚嘅，都唔知道要痛啊或唔痛啊嗱。原來你自己感受到就係唔痛嘅，都算得 OK 嘅。而所以嚟講，如果立亂走呢地方種牙嘅咧，冇識得咧，真係有啲驚咯。所以見朋友嚟種過嘅話咧，唔痛嘅。我就覺得佢收晒 OK 咯，冇使到我痛咯，嗰啲安全咯，感受到就係覺得唔錯得。第一個啲環境啊，同埋衞生最主要。如果你去一般啲牙科咧，有少少嗰啲咧衞生唔乾淨咧，我都有啲怕。之前咧介紹我去鑲嗰套牙，去大角咀，去到咧見到佢呢度有種臭味，我快走出嚟。所以咧衞生好緊要，你整個牙腔你要呼吸嘛，所以衞生一定要搞好。我嘅要求就咁咯，我自己嘅感受又咁咯，唔使怕咪大膽做咯。我都感受過，我都體驗過咁講啊嘛，係咪？叫佢唔使怕咯。我嗰日我都有問過我朋友，我一齊嚟噶嘛。我嗰個朋友仲問佢有冇痛啊？佢講冇痛啊，又係都係緊張咯。個個都有緊張啊！上去你點知佢點做係咪？哇！又嬲到張布啊係咪？你話你自己驚唔驚咯？驚㗎，真係驚啊！各位朋友咯，睇牙咪落得半尾咯。佢啲手勢都可以嘅，支持嘅咯。